嗱，我就知佢哋晚晚都行嗰度嗰邊桑拿嘅。今晚啊，今晚啊，今晚就話佢啊！呢單嘢啊，無啦啦要我哋食嘅死貓，你話有咩理由要我哋食死貓啊？俾佢霸咗個地盤之後啊，我幾兄弟冇啖好食啊！佢再咁落去點得啊？死有錢嘅，一齊做低佢我哋。總之呢攤嘢咧就唔關我事，我唔理啦，今晚一定玩謝你㗎，我哋講。好啊，反正我都睇你唔順超，我今晚要收你皮。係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係，搞錯咗，下次請翻你食宵夜啊！